2023年第8條，邊一個 following 係一個 endothermic 嘅 reaction？嗱，我哋逐個望下啦。嗱，第一個咁佢就係話咧，將呢個嘅 corn sulfuric acid 加落水。嗱，記住啊，呢一個咧 Form 2都有學過嘅。我哋如果將啲 acid 加落水咧，一定要係少量acid 加落大量嘅水，因為咧過程中其實佢會釋放熱。如果你得好少水嘅時候咧，咁跟住嗰啲水有機會蒸發或者發出嚟 splash out 咁樣嘅，咁就會整傷我哋㗎啦。OK， 記住呢一個咧係一個 exothermic 嘅過程嚟㗎嚇。嗱，呢個唔算一個 reaction 啦，因為只係一個 physical change 嚟嘅啫。咁佢都 mix 埋咗啲 acid 同埋水咁樣。OK，咁所以呢個係一個 exothermic process 啦，我唔會話 reaction。好啦，第二個 thermal decomposition of limestone。嗱，首先 limestone 咧就即係 CaCO3。整個過程咧，透過分解會產生翻 calcium oxide，另外再加翻 CO2。咁而分解嚟講嘅話咧，個感覺就係點樣咧？好似 break 緊啲 bond 咁樣嘅。咁所以呢一個咧，我哋應該會 recognize 過㗎啦。就係咧，逢親我哋做緊呢一個嘅 decomposition of limestone 咧，都係一個嘅吸熱 endothermic 嘅 process。OK， 咁所以其實 B 咧已經啱㗎啦。咁我哋睇埋 C 同 D 啦。C 呢一個就係 quicklime 再加水。OK， 咁 quicklime 再加水咧所產生嘅呢一個calcium hydroxide 咧，咁其實呢一個過程其實喺書入邊都有特登講嘅，呢個係我哋要另外記嘅，佢係一個嘅 exothermic 嘅過程嚟嘅，係啦。咁就算係你用緊其他嘅 alkaline metal 或者 alkaline earth metal，如果加落水咧，其實佢做嘅 reaction 都的確係一個 exothermic 嘅 reaction 嚟嘅，同嘅，所以留意住。咁第四個 combustion of 乜嘢都好啦，都一定係啲咩咧？其實唔應該係 sorry 啊，應該係講緊 delta H。應該係下面呢兩個 delta H 咧都係細過0嘅，係啦。咁我哋下面再寫清楚啦。逢親係 combustion， 咁 delta H 都係細過0嘅。OK， 唔應該咁樣寫，應該要咁樣寫翻 delta H 細過0。嗱，其實仲有好多嘅，除咗 combustion 之外咧，我哋亦都有學過嘅，例如話 neutralization 啦，呢一個大家就唔生面口啦。另外仲有嘅就係 displacement， 仲有一個咧，大家其實都好常忽略嘅，就係呢一個 precipitation。OK， 其實 precipitation 咧都係 exothermic 嘅嚇，留意住啦。OK， 咁呢一紮都係 exothermic。好啦，咁就當重新溫翻書啦。呢一條自己本身就唔難嘅，揀就應該揀到 B 嘅，咁係純粹其他幫你溫埋嘅啫。OK， 咁所以呢條答案係 B。